咁啊，今日好開心，有咁好嘅天氣咧，就我哋能夠同社區班長者咧，差唔多3個旅遊巴坐滿晒嘅，一齊出嚟咧係旅行。咁我哋有醫院方面嘅員工啦，亦都有山崗教會啦，亦都有我哋 Foundation 嘅員工一齊去組織咧。咁於是咧就能夠好快樂嘅，有一種係同人哋分享啊，活出耶穌基督嘅大愛嘅精神。呢個米湯，嗰個姨姨介紹嘅，好好聽，好好味。咪有2個孫女陪住我見識下啦，睇下嗰啲啦，屋村嗰啲建築啦、古時嗰啲嘢啦，教育樣樣都關心我嘅。呢個節目好好啊，好啱我啦，因為我係單身嘅，我先生走咗好耐㗎啦，咁啊難得有呢個機會。我今年年頭喺荃灣萬景峰港安60週年嗰度就參加咗骨質疏鬆身體檢查。福來村球場嗰度食盆菜啊！你哋嗰啲義工啊，照顧得好周到啊！好多謝佢哋啊，俾到我哋啲老人家歡樂嘅。咁今次嘅活動讓到我哋嘅義工啦、朋友，我哋認識咗，我哋都鼓勵啲義工。完咗之後咧，我哋繼續應該要打電話去關心佢哋，去邀請佢哋參加我哋各種唔同嘅活動。多謝荃灣港安醫院。